好啦，阿貴，你個 report 出咗啊，3高啊，OK，不過唔使擔心嘅，呢3個月裏邊咧，注意下你自己嘅飲食，OK，咁呢啲嘢就會跌翻落嚟㗎啦，冇嘢擔心㗎啦，飲多水得㗎啦嚇，OK，唔使再見啦，你健康啦嚇，OK，記住啊，記住啊，飲多啲水，飲多啲水，OK，next，哇，搞唔掂啊呢個，哇，而家嚴重地嚇，懷疑你咧熱氣，尿好黃啊！你飲多啲水喎，你翻嚟飲即係飲多啲水喎，你下個星期一定要翻嚟再 book 診啦，一定要翻嚟啊！好，Judy，喂，好耐冇見啊！你上個年你都有嚟 check 嘛，係嘛？OK 啊，全部嘢都好好喎，今年睇下先嚇。OK，有糖尿病啊，同埋呢個肺癆，不過 OK 啦，冇事嘅冇事嘅。OK，還好還好，你多啲注意下自己飲食咯。你記得阿黃伯冇？啊，嗰個黃伯係咯，佢就咩肺癆啊嘛，跟住咧咳到而家離開咗。我冇嘢冇嘢嘅，我幫你 check check 下，聽一聽先。係啊係啊，你仲記得冇阿貴啊？佢嗰時候咧都係，你屋企係咪有遺傳咩癌症啊？冇啊！你近日有冇發覺到唞氣唔舒服啊，或者心臟有問題啊？冇啊？哦，冇啦，好健康，成個 report 都好好。你起碼有百幾歲命啊，Mr. 貴。我而家就係驗住你咧，可能就缺乏咗呢一個 Castells colovis 啊，亦都係懷疑你生呢個眼皮挑翼針刺症啊，生眼挑針係啦。冇咩嘢嘅，你多啲飲呢一個 H2O 啦，同埋可以嘅話咧，就呢個 O2 呢全部嘢咧，你都要攞盡佢咯。咁如果唔係都唔係咁好嘅。我真係飲多啲水咯，啊熱氣啊，好。冇飲水啦，跟住日玩手機啦，嗱，所以而家你咪撞到成身瘀晒咯，啊！我叫你搽啲鐵打酒，你唔愛搽，跟住真係，啊！我陣間咧煲嗰啲田七俾你，咁樣樣咧就去散瘀嘅，田七散瘀啊嘛，薑茶呢啲都要飲噶嘛，佢自己唔飲啊，我叫咗你好多次，你又唔飲，你走，你喺度走啦。